盒嘅。俾一沓你好嘛？好啊。睇真係應該係嗌下咯，等佢自己嚟好過嘛。係啊，唔係佢啲人走入嚟問我哋，走嚟問我哋，你幫唔幫人哋做呢啲？我哋唔幫嘅。你收佢哋咪收貴啲咯，你哋可以收貴啲。但係我哋唔係佢唔好啊嘛，佢冇啊！佢真係見到你咁大。